後生仔啦，打機十幾廿個鐘，當佢想企翻上嚟嘅啫，起唔翻身，成個頸係直情塌咗落嚟㗎。睇片同打機要坐直啊！以前咧就係啲文人雅士咧，佢哋長期要耷低頭寫作啊、讀書啊。咁但係而家咧就你知現代人咧個個都低頭族拎住個電話，甚至乎比以前耷低頭嘅情況更加多。咁其實會對頸椎造成好嚴重同埋長期影響喎。係啊，冇錯啊！而家咧啲人你成日見行街都係耷低頭啊，做嘢咧都係長期耷住頭。其實呢個狀況咧對個頸椎咧負荷好大嘅，因為其實我哋頭部有個重量嘅。咁當你向前傾嘅時候咧，所有壓力咧都去晒個頸椎度。你越前得多咧，個壓力就係大幅咁增加。久而久咧，其實嗰個壓力咧就會去到個椎間盤啊，甚至會有撕裂啊、突出啊呢啲狀況。所以嚴重咧，你唔好話淨係得頸緊痛咁簡單，有啲仲會有手臂啊、冇力啊呢啲狀況。咁呢啲就會更加要留意啊、擔心嘅。所以其實傷害性係比你想象之中大好多。係啊，都曾經見過啲案例咧，有啲後生仔啦，打機打天昏地暗，打成十幾廿個鐘，跟住個頭一路耷，當佢想企翻上嚟嘅啫，起唔翻身，成個頸係直情塌咗落嚟㗎。哇，咁嚴重㗎！甚至咧有啲如果去到咧有退化、有骨質增生啊、骨刺啊所謂啊，呢啲咧其實係有啲不可逆轉嘅狀況添。哦，咁你自己小心啦，睇片、睇手機、打遊戲都要注意自己嘅姿勢啊！